喺我哋咧銀包嘅運用裏邊咧，除咗有啲朋友講話，除咗用長銀包之外咧，有啲朋友都見師傅，除咗你師傅你用長銀包之外咧，你仲好中意擺錢落去。咁當然啦，錢有邊個嫌多咧？但係我擺法咧有技巧嘅喎。我係首先要揾自己個八字裏邊你中意嘅財星係乜嘢？譬如師傅屬金，我個財星係木，咁我就會用木作為我嘅叫做。如果你聽過有啲師傅講，我又稱呼佢為叫做咩咧？就叫做元寶，或者叫做財源。你嘅財源係乜嘢？譬如我個財源就係木，所以我啲銀包咧就係用啡色嘅木嘅顏色嘅，即係好似樹幹形嘅顏色嘅。而我主要擺嘅紙幣咧，香港嚟計啊，就係50蚊，50蚊係綠色嘅木為主嘅。咁我就會中意儲一啲咧，譬如好 number 啊，388啊，係咪啊688啊？譬如而家行緊九運1499啊，4499啊嗰啲 number 嘅錢嚟旺財嘅。我問啦，師傅除咗呢樣嘢之外，仲有咩咧？就係我哋講啦，而家即係全球就一體化啦。我就會除咗袋呢啲之外咧，我身上邊都會擺一啲我哋講嘅譬如而家嘅國家係咪我哋講嘅即係貨幣啦？咁嗱，師傅而家唔係國內用電子貨幣嘅咩？你都仲用現金係咪？你咁 outdate 嘅咩？唔係，我哋呢啲叫做以錢去印錢嘅方法。所以我而家都仍然同人哋講，我仍然中意用現金。所以有時我都會帶定幾百蚊人仔嘅現金咧，翻國內用，有時唱下錢又好，或者唱下啲硬幣都好。咁有啲朋友都會問我，師傅，我次次拎起你個銀包咧，幫你攞嘢咧，或者拎起你個袋咧，係咪啊？導演成日都問我，佢話師傅你個袋鑲金㗎？咁我話唔係喎，我唔係鑲金㗎喎，我一定有個散紙包㗎。好多人都睇中咗我個散紙包㗎，大家都知我散紙包一定係叮當啦。我試過有一次嗰個攞錢出嚟嘅時候咧，好得意，好似錢印錢咁㗎喎。個阿姐望住我銀包就望住我個散紙包，即係個荷包仔咧，脹卜卜個荷包仔。哇！你咁多散紙嘅，你可唔可以唱啲俾我啊？我話做咩要唱俾你啊？我問翻佢話，而家流動貨幣唔夠啊，好多客都要唱散紙啊。我是但都唱俾你啦咁樣。咁佢就唱咗，淨係唱硬幣，我可以唱到百幾蚊硬幣俾佢。咁你諗下，我身上面攞住幾多硬幣？咁啲朋友都會問我，師傅點解係咁樣做嘅？以前都會咁樣講嘅。銅錢以前有個名啊，大家朋友記住佢，叫做錢母，即係錢嘅媽媽。好似人哋一個銅錢村，你佢一個人一個，一個人一個，一個大一個，係嘛？所以佢有個大少少叫錢母。咁等於我一樣，我用硬幣當為錢母去引其他錢嘅道理。所以點解你話硬幣唱咗佢變為係咪貨？即係我哋講嘅紙幣，慢慢儲越儲越多。所以你見我咧，我閒閒地咧個銀包仔咧，都擺翻1000幾百蚊喺度現金啊！我啲人話師傅打劫你又好啦，所以唔好打劫我，千祈唔好嚇。咁所以點都有啲錢俾你打嘅，放心啊！即係我都保安全啊，咪驚點解人哋話我身上面冇錢，咪打我一身咁樣？我都有錢俾你。所以有時好得意就係我哋能唔能夠做自己嘅錢母咧？我哋能唔能夠做自己貨幣嘅單位咧？譬如我哋講紙幣要有啲，硬幣要有啲，就唔好有啲人話：哎呀，唔想帶咁多硬幣喺身啊，我唔要啊咁樣，係咪？你試下。你嫌錢腥啊呢個字，人哋就覺得你嫌棄我，你嫌棄我啊，係咪啊？咁你等於啲錢其實就好似有個吸引力法則喺裏邊，你越嫌棄佢咧，佢就越唔嚟揾你，哪怕1蚊幾毫都要。人哋問你：哇，有冇搞錯？你咁都貪嘅，貪利是咩？咁樣，我就真係會同人哋講話：係啊，利是多多都貪啊，點唔貪啊？係咪啊？所以有時就話唔係話貪唔貪錢，而係話唔好同人哋話一個幾毫，我唔同你計。可以利用呢個大方嘅心態，但係如果唔係嘅話，有時掙1蚊幾毫，你都攞翻嚟啦，人哋唱俾你，你唔好話我唔要硬幣，我推，唔好咁樣。人哋唱咗你就要，但係如果佢譬如話我爭住你先，爭住你就冇啦，大方啲係咪？個幾蚊唔好計啦，咁樣冇所謂。但係如果人哋唱咗啦，唱散咗或者人哋係咪俾咗錢你就代多謝。代平安就得，咁你先可以錢生錢，錢印錢啊嘛。就好多人唔習慣用呢個錢印錢嘅錢母法，今日就教大家用呢個錢母法去印翻你啲錢翻嚟，硬幣、紙幣、其他國家嘅貨幣都要有啲。記住師傅講呢樣嘢啦。